你知道有啲紙人係唔燒得㗎嘛？嗰陣時係舊年嘅冬天，我喺一個偏遠嘅山村採風嘅時候聽翻嚟。講故事嘅係個70幾歲嘅老太太，姓陳，村裏邊嘅人都叫佢陳婆。你收集咗咁多故事，有冇聽過關於紙人嘅事啊？陳婆眯住眼問我搖咗下頭。陳婆笑咗下，個笑容喺昏暗嘅燈光下顯得有啲詭異。咁我就講個俾你聽。以下係陳婆講述嘅故事，我盡量用佢嘅原話記錄落嚟。嗰陣時係我16歲嘅嗰年秋天，我阿娘病咗，病得好重。村裏邊嘅大夫睇到都搖晒頭，話係癆病，過唔到呢個年嘅啦。我阿爹就急到頭抌轉。後嚟聽人講話，隔籬村有個擲紙人嘅手藝人，姓吳嘅，識啲邪門歪道，可以幫人續命。我阿爹病急亂投醫，連夜帶住我去揾到嗰個吳師傅。吳師傅呢，住喺村外一間孤零零嘅土坯房裏邊，四周都係墳地。我哋到嘅時候呢，佢正喺院裏邊擲紙人。喺餘光底下，嗰啲紙人排成一排，紅嘅、白嘅，畫住笑面，睇起身好得人驚。我阿爹講明來意，吳師傅及住我，及咗我好一陣，嗰個眼神令我成身都唔舒服。續命可以，但係要用一樣嘢換。咩啊？我阿爹問。吳師傅指咗下我就講，佢嘅一啖陽氣。我唔明咩叫一啖陽氣，但係我阿爹塊面呢，當時就白晒。佢拉住我就要走。吳師傅喺背後講，過咗蘇州冇艇搭㗎啦，你個女人最多可以撐7日。翻嚟嘅路上，我阿爹一句話都冇講。我知道佢喺度諗啲乜。我阿娘如果冇咗，咁呢個家就要生嘅咧。到第7日嘅晚上，我阿爹帶住我又去咗吳師傅嗰度。呢一次，吳師傅叫我企喺院嘅中央，佢從屋裏邊攞咗一個紙人嚟。嗰個紙人窄到同真人咁高，着住紅衫，面上畫住笑，但係對眼就向下彎，好似喺度喊。擘開個口，對住佢個嘴，哈一啖氣。吳師傅就話，我就望住嗰個紙人，搽到血紅嘅嘴唇，心裏邊就有啲發毛咧。但係諗到喺病床上嘅阿娘，仲係照做咗。就喺我哈氣嗰瞬間，我清楚咁睇到個紙人對眼喐咗下，直直咁及實我，嚇到向後退咗2步。吳師傅已經將個紙人收咗翻嚟，就對我阿爹講：得啦，翻去啦，你個女人冇事噶啦。我阿爹半信半疑，帶住我翻咗屋企，推開門，我阿娘正坐喺床邊飲粥，面色比之前好咗唔知幾多。我啱先發咗個夢，我阿娘就話，夢見一個着紅衫嘅人企喺床頭，向我嘴裏邊吹咗啖氣，涼浸浸咁，然後我就醒咗，覺得身上輕快咗好多。我同我阿爹對視一眼，邊個都唔敢將吳師傅嘅事講出嚟。之後嘅日子，我阿娘嘅身體一日比一日好，到年底嘅時候已經可以落地做嘢啦。我哋都以為呢件事就咁過去，直到第2年嘅清明嗰日，我去同我阿爺阿嫲上墳，翻嚟嘅路上個天已經黑咗。走過一片亂葬崗嘅時候，我見到前面有個着紅衫嘅人企喺路中間。走近咗先至發現，嗰個唔係人嚟嘅，係個紙人嚟嘅，就係吳師傅叫我哈氣嗰個紙人。佢就咁直不甩咁企喺路中間，面上畫住嘅笑喺月光下特別刺眼。
我兜開佢想走，但係就聽見身後傳嚟腳步聲，一下一下，好慢。我擰轉頭，嗰個紙人正一步步咁向我走過嚟。我想跑，大隻腳唔聽使喚，一步都行唔喐。嗰個紙人行到我面前，停咗落嚟，然後慢慢彎低腰，將塊面湊到我面前。佢嘅嘴擘開咗，對住我個嘴。嗰一刻，我感覺到有啲乜嘢從我身體裏邊俾向外吸，涼浸浸咁，同我阿娘講嘅嗰種感覺一模一樣。就喺我以為自己要死嘅時候，遠處傳嚟一聲雞叫，嗰個紙人猛咁直起身，轉頭望向條村嘅方向，然後就好似泄咗氣嘅皮球一樣攤喺地上，變成咗一堆白紙。我發晒癲咁跑翻屋企，將呢件事講俾咗我阿爹聽。我阿爹二話冇說，攞住個幫頭就去咗吳師傅屋企啊。吳師傅間屋空咗，後嚟有人喺村外嘅河裏邊發現咗佢條屍，已經浸到發晒漿。據說撈上嚟嘅時候，佢個嘴擘到好大，對眼公到好似銅鈴咁，表情扭曲到不似人形。佢係俾自己個紙人吸乾晒啲陽氣噶。村裏邊啲老人都係咁講。陳婆講到呢度就停咗落嚟，向灶裏邊加咗條柴。我就問佢：咁後來嗰個紙人呢？陳婆望住我，眼神怪怪地咁。你嚟嘅嗰日，我喺村口見到你。你走過嗰片亂葬崗嘅時候，有冇見到路邊企住一個紅衫嘅人呢？我咬住咗。嚟嘅路上，我的確見到一個着紅衫嘅人企喺路邊，我仲以為係邊個村民喺度等人。嗰個係我摘嘅。陳婆話：每年清明，我都會摘一個一模一樣嘅紙人放喺嗰度。咁多年佢一直都喺度等我。我背後一陣發涼。等你做咩啊？陳婆冇回答，只係慢慢咁企起身，走到我面前，彎低腰，將塊面湊到我嘅面前。佢嘅嘴擘開咗，我見到佢嘴裏邊空溜溜嘅，乜都冇，只有一片黑暗，就好似一個冇底嘅深淵。